喂，各位粉絲、各位朋友啦，歡迎大家嚟到娛樂組曲啊！咁身邊呢位係咁多朋友係邊一日啊？中年好聲音，哇！真係停咗一秒喎，因為要諗下自己係咩身份，唔記得咗呢啲身份，好記得太多身份啦。呢班友咧成日去唱歌咧，成日去表演啦，自己都唔記得咗自己喎啊！佩服啊！係嗱好啦，咁啊今集咧係咪應該講翻上集啊食咗牛扒啦？係啊，係咪咁未做啦，係回味緊啊，啲魚香仲喺度，仲回味緊啊。食完肉就食海鮮啦。哦呢個犀利。嗱，睇下呢個先，唔知你哋答唔答到呢啲係咩嚟㗎？藍青口，哦，OK，幾驚你哋話黑青口。嗱，呢啲叫藍青口，咁咧坊間買得到嘅咧有西班牙同埋有我哋偉大嘅祖國嗰啲青口嘅。咁呢啲喺邊度啊？呢應該係西班牙，梗唔係啦，中國。嗱，其實咧解釋俾你聽咧，譬如你出邊買到一包嘅呢啲藍青口咧，如果你煮得好嘅話咧，基本係分唔出。邊度都得嘅。係啦，其實基本就係分唔到嘅，因為無論個口感啊、外形啊，其實真係9成9相似嘅。係啦，咁啊唯獨是咧，佢會西班牙嗰隻咧就會甜少少，但係我哋有方法令到佢食起上嚟係差唔多嘅，好唔好？所以今日就教大家點樣去炒呢個藍青口，好唔好？期待啦！嗱，咁啊材料唔使多嘅，材料得幾樣嘢啫。我哋會，因為今日配呢個叫檸檬牛油汁，係啦。咁咧好簡單嘅，當然啦，檸檬牛油汁啊，梗係有檸檬同埋牛油啦。咁另外嗰啲咧又會有乾葱喺度嘅，即係乾葱啲所謂嘅紅葱頭啊。嗱，用洋，我哋基本上靚嘢咧就會用乾葱，cheap 啲嘅咧就會用洋葱，係兩樣唔同嘢嚟嘅。因為點解會咁做咧？但係味道係差唔多嘅，不過咧，我哋通常我哋西餐嚟講啦嚇，同埋呢啲幼細少少咧，我哋就會用紅葱頭，因為佢比洋葱更加甜。同埋佢辛辣味咧就少啲嘅，OK 明啦嘛？咁跟住我哋今日特別之處咧就係呢一個啦，知唔知咩嚟㗎？芫茜。唔係，你問啊？百利香，咩辣九層塔羅勒，羅勒，好香嗰公平，好個，勁，有少薄荷。誒對啦，薄荷葉，薄荷葉。係啦，好少人咧就用薄荷葉炒青口嘅，因為其實但係喺呢個泰國菜嚟講咧就經常會用到嘅，所以今日咧我哋就特登用呢一隻咧攞嚟炒俾大家試下個味道啊！仲有當然有忌廉啦，係嘛？呢啲先叫忌廉啊，唔好搞錯。咁仲有咧，我今日會用咗一隻咧，呢隻叫 pesto 啊，即係意大利嘅叫做 pesto，即係咩啊？中文叫做whatever 啦。問下你。意大利香草醬啦，好香嘅你問，哦，我想講下。呢個係咪哇，係咪羊架都會用？係我覺得個味。係啦，嗱類似咁樣，其實佢裏邊咧係洋葱、松子仁、蒜蓉3樣嘢，基本上係咁樣打成嘅。咁仲有啦，我哋有少少嘅香草啦。咁香草啊，乜嘢香草都得㗎啦，即係我哋整色整水嘅香草。啊，仲有我哋西餐通常整嘢一定要有白酒，係啦，呢啲唔係攞嚟食嘅，呢啲攞嚟煮餸用嘅嚇。咁啊，開始咯。好。嗱呢一個做法咧係好一個，做乜你響先？咩態度先？咁佢開咗先。係啦，唔知佢做咩？得啦，終於得啦。好啦，嗱咁我哋咧就會通常我哋講過啦，之前介紹過嘅，我哋逢係煮靚嘅海鮮咧，唔好落普通油，因為一落咗普通油嘅話咧，你煮出嚟嘅海鮮，尤其是西餐嚟講咧，會好膩口嘅，你食2啖你就唔想食。所以我哋絕對唔會嘅，尤其是你去啲高級酒店裏邊咧，嗰啲橄欖油人哋用一支用到去200-300蚊一支嚟煮餸。呢啲唔係一啲咩過分嘅嘢啊。咁我落少少落先，橄欖油落多咗啲咁多都唔緊要嘅。你都識㗎啦，係你讀營養學㗎，呢個好犀利㗎，係咪？有益啊，有益。咁好啦，咁我哋開咗咧之後咧，我哋就陸續咧，嗱首先等佢熱先啦。家庭嘅呢啲咁嘅電磁爐咧，一般都係得2200度火。咁啊，所以就要我哋夾硬咧，啲導演面前咁要拉你啫，揾啲嘢講下。你啲時間先至因為佢未熱。會熱，揾啲嘢講下，同埋呢個煲應該係厚少少嘅。喂，今日啲喺嗰仲未熱㗎。不過唔緊要，anyway 得啦，開始嚟料啦，開始嚟料。咁呢啲都係嗰啲係我攞嚟烤㗎。鐵鍋。嗱，好啦，唔好理啦，落咗落去先啦。我哋心急啊！等佢繼續熱咧，我哋就繼續揾啲嘢講下啦。佢夠熱咯。嗱，我想問咧，你平時着衫咧係咪咁 colourful 嘅？唔係啊，我覺得
去睇下咩場合啦，因為要尊重人咧。如果要見人嘅，更加要着得鮮色啲啦。哦係啦，等人哋容易記得自己。我知道，因為我第一日唔係睇下，因為我同好多風水命理師合作咧，佢咧就成日建議啲人咧着得鮮色啲嘅，因為唔係個個人着得到鮮色㗎。係有啲人着得鮮色咧就好難搞嘅。不過我都同你差唔多，係我又着得鮮色都先靚仔㗎。冇錯。係啊，好啦，我哋終於拉到夠時間啦。我哋時間冇聲啊！終於拉到佢已結經咗啦。扎扎啦。嗱，唔好介意，我哋每一次咧都係爆肚嘅啫。係。邊個爆得精彩咧？你哋自己定奪啦嚇。嗯。好啊，咁啊繼續啦，好，咁啊喳喳聲啊，係。得㗎咯喎。咁跟住左邊啊！我哋落埋啲薄荷葉。薄葉落。其實呢啲我哋都冇乜所謂話幾時落，先後次序。總之就車晒落去就係嘅。好啦，跟住呢啲啦，嗱呢啲我哋急凍，唔係呢啲跌咗落嚟，係唔緊要。我哋呢啲咧係急凍買翻嚟洗乾淨就得。好啊，嚟輕輕爆一爆佢，你開始聞到啲薄荷味同埋聞到啲乾葱味啊嘛？聞到啦，聞到啦，啲薄荷好勁，犀利，好勁㗎，好過癮嘅呢啲，滾晒落去，咁我哋兜兜佢先。嗱呢啲坊間我哋買到翻嚟呢啲青口咧，其實佢已經有味煮過㗎，係，即係所以我哋就唔需要話太過去加即係佢啲事先處理咗㗎啦。處理咗㗎，有部分都處理咗。不過咧好鬼鹹嘅，我就通常會洗咗佢先嘅，我先至再會煮㗎。有檸檬啊！係啦，檸檬，咁我哋拉啲落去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再兜兜佢先。好快嘅，煮呢個餸啊！嗱，你屋企咧，好香啊，好香。係啊，加咗。即係檸檬加白酒咧，你講得好近啦。我自己個鏡頭真係見到我鼻係咁喐，係咁喐，我頭係咁撲落個煲度。檸檬加白酒咧係西餐煮海鮮必備嘅嘢嚟。係檸檬加白酒絕配嚇，咩白酒就冇所謂㗎啦，你屋企飲剩嗰啲都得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咧通常一定會落白胡椒。海鮮你唔落白胡椒咧，你成件事咧到你落碟嗰下咧，就嗰陣味供唔到出嚟。你一落咗白胡椒咧，當你譬如你攞俾個客人又好乜到咧，我就臨尾搞好晒所有嘢啦，準備上菜啦，扭幾下，跟住就上碟一上咧，嗰啲煙一升上嚟就供落個味。你都知道胡椒㗎啦，係咪啊？我而家令兩令你都打一次啦。佢同黑胡椒有咩分別啊？黑胡椒咧，嗱記住啊，黑胡椒咧。如果我哋通常係煮肉類先落黑胡椒嘅。哦，嗱，學到嘢啦，大家。我哋煮海鮮嚟講咧，好少落黑胡椒，因為黑胡椒就算你去到比較細啲咧，都係一粒粒㗎嘛。咁你食海鮮，我哋唔夠仔細，因為海鮮啲肉比較腍啊嘛。咁你咪咬好腍之中有一啲，咦浪口嘅咁樣。明啦。牛扒就唔係啦，佢死潮啦嘛。嚼埋嗰個。係嘛？海鮮就唔使㗎嘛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嗱，係啊，好幼細喎，打出嚟。係啊，好幼細，同埋咧，如果啲風吹佢哋度咧，你可能會打一次添。好啦，真係好似筍嗰啲咁樣樣。嗱咁樣啦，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又再兜兜佢啦，咁樣兜兜佢，好簡單啫，其實都係呢個過程裏邊啦，記住全定要開大火啊。係。其實你聽到佢焗焗，係一路一路。係啦，焗焗焗焗焗焗。好啦，咁咧，好，我哋淋杯啊，我呢個意式醬啦。呢個意式醬。咁你落幾多咧？要視乎你有幾多啦。譬如我呢度嘅大約係落一茶匙多啲咁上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亦都係咁啦。而家啲煮餸好方便嘅，好多啲現成嘢我哋可以即刻處理過嚟個兜嘅。嗱，意式醬最大嘅好處係邊個？嗱，意式醬佢裏邊咧有蒜蓉，有松子仁，係啦，同埋咧有嗰隻叫做巴西葉啊、飛薯啊喺度。咁我哋變咗咧好香嘅嗰陣味，你一聞下先。而家好香嘅真係。哇！好香。薄荷葉同白酒同檸檬其實都係我嚟辟幾腥。樣味都聞到。係啦。喺街食未試過食呢個味咯。冇有真係。冇真係未試過。冇間味。好啦，咁最後啦，我哋咧就落忌廉。嗱啲忌廉我哋當然啦，我真係流口水添。好正㗎，我講咩？真係好正。好正。呢啲我哋以前。譬如炒一碟呢啲啦，我嗰陣時喺香格里拉叫做龍蝦巴，唔知你有冇聽過？喺港島 Island Shango 啦，即係港島嗰邊。咁好多人客人食嘅，咁一碟都要去到講緊20幾30年前都要去到180蚊一碟。
而家就唔止啦。而家仲好啦，起碼600-700啊，係啊。600-700就唔使嘅，300幾就應該都冇走雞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煮完之後啦，嗱我冇落鹽嘅，係，因為點解我唔落鹽咧？因為本身頭先買翻嚟咧，佢本身呢啲係有鹽嘅，係啦有鹽嘅。咁我哋咧等間先試味啊！我哋而家咁我想問下你，佢鹹味佢係咪佢本身嘅海水味定係佢醃製嘅？佢本身醃味，佢落咗我哋辣成嚿，到呢個時候我哋成嚿啊！成嚿。等間你唔會食到好油膩嘅，亦都唔會食到話好肥嘅。我見你落鹽點解落好多？係啊，係啊，即係咧點講咧？我哋煮餸咧就唔會慳一啲配料嘅。其實所有嘅餸都好啦，無論你即係點新鮮啦，我哋中國人話真係喺西餐嘅角度咧，其實西餐冇蒸㗎嘛。西餐係烚嘅啫嘛，好似即係傳統嘅西餐其實冇蒸嘅。咁當然啦，過咗幾廿年啦，而家啲法國大廚咩大廚都佢就已經學咗我哋中國人蒸啦。傳統佢哋係冇蒸嘅。所以咁，但係問題就係咧，佢唔蒸咧，咁啲海鮮啊，佢哋點咧？佢哋通常會加好多配料落咧，令到佢個鮮味都變成另一個層次嘅嘢。我哋中國人唔使噶嘛，少少薑葱蒜咁蒸熟咁咪得咯，本身係係嘛？通常又蘸熟油啊，蘸剩噶嘛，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嗱，好咯喎，嗱，等嗰陣我攞個羹嚟試一試味先啊！幾大嘢啊！我哋拍嘢係咁噶啦。哇！啲牛油味咯。等間會好正。即係同嘅關係，所以就會帶咗好多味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咧又要用個精神。兩樣，咁你咁好記性嘅。呢啲糖嚟㗎，糖鹽。逢係牛油做嘅汁咧，我哋必須要落糖㗎，即係令到佢啲牛油咧更加鮮甜啊！好香啊！豬豬。正好香啊！味，都放晒咯。慢慢隻羹先，食口水味。要試味啊！我哋成日都要試味。差唔多，而家少少糖。好 free 啊！我哋煮啲煮餸啊，好 free。咁點解咁兜咧？因為等啲汁一路流落，一路咁樣同佢兜。係。西餐就唔會打鹽。唔需要㗎，因為唔係樣樣都打芡嘅，中粵菜就唔係啦，乜都打芡㗎嘛。唔需要㗎，唔需要，唔係一定要打芡。但係有啲牛油都甜啲嘅。係啊，佢慢慢開始有少少結嘅感覺。好啦，咁啊成件事搞掂啦，係咪好簡單？咁就簡單。好，咁海鮮嘢，我哋可以上碟㗎啦。咁我哋咧就上碟啦。我等間分開兩碟啦。個樣仔，個樣都靚㗎呢陣，係嘛？一哥。有幾叻？咁啊成件事咧，我哋就 O K 㗎啦。我翻去兩碟啦，好，呢個兩碟啊，幾好啊！呢個助手，有食急不及待啦，手緊啦，得乜食嘢啊？嗱，等間咧，你哋可以用手咯，我覺得都唔係好熱嘅啫，用手。不過嗱，成件事咁樣，等間咧，阿 cameraman 唔該你埋嚟少少拍俾大家睇下，成件事嗰個樣啊！咁好啦，嗱，咁啊呢個咧未得咯喎，未得㗎，未得，咁我哋仲有將啲汁咧，好淋翻晒落去，翻神唔好嘥，唔靈魂啊！有啲汁你睇都幾靚，你過嚟影下啲汁，都係撈意粉係嘛？你幾靚，係嘛？好靚喎！係咪好靚？正。有啲係咪你咧啲汁色香味俱全啊？其實呢啲咧就係根本咧就係一啲酒店裏邊我哋煮嘅方法嚟。你譬如去啲5星級酒店咧，就會用呢啲做法去做呢個炒呢個方法。好啦，食得啦，嚟啦，嚟㗎啦，用手啦，嚟啊，客氣啦，用手啊，係啊，張哥，唔會好熱嘅，已經冇客氣啦。你先。真係好食喎！咁啦，怪我哋好 free 嘅。好中意食嗰啲洋葱。我仲好鮮喎，係嘛？雪藏嘅好乜味啊？係啊，係咪？好多種味道其實喺裏面，一啲腥味都冇啊！幾樣嘅味道，得唔得？和味得唔得？正啊！好正啊！仲好咋？唔好味啊！好鮮，其實你知唔知幾錢包呢度？呢度2包賣咗48蚊，哇24蚊一包。兩包。你睇24蚊可以咁多人食到，係咪好大先？
呢個仲開唔到嗰啲係咪本身好食啊？我其實本身我識青口嘅，但係呢個真係好。阿寶就係啊，冇腥味，佢唔乾喎。唔乾㗎，佢唔乾身啊！係咯。係咪好食先？好好食。幾香啊好嚇！味。又香，又唔會話好鬼鞋啊嗰啲咁樣。其實咧，如果你呢個煮得唔好咧，佢本身擺翻嚟咧鹹得不特止啊，同埋帶腥味。而家係唔覺佢鹹喎。完全唔覺得鹹，因為啱啱好。我買翻嚟咧係沖洗過嘅，嗯，將佢本身啲鹹味沖走晒佢，唔使浸嘅。唔使就重新沖走晒佢先，沖乾淨佢之後，又隔翻水佢，就用我呢個方法去炒，記得係咪好食啊？好好食。係咪先？冇蘋果啊，係嘛？快可以成功嗰啲。廿幾蚊一包啫嘛，兩包48蚊啫嘛。喂，好啦，你班友冇掛住食啊喂，仲喺度埋尾啊大佬，啊埋尾啊！唉，真係好好食。埋尾啊！埋尾呢個直到仲要出埋鏡添，我仲要呢個下次炒佢下次。唔記得咗我哋幫隔離再攞多兩包。埋尾啊！埋尾！係都食埋。你班友掛住食啊！喂，呢個真係好味道嘅一個青口，即係我未食過酒店級嘅青口，真係多謝師傅。多謝客氣，多謝師傅，多謝總哥，多謝總哥。我哋係娛樂早鋪。嗱呢集咧就到呢度，不過我哋仲有下一段係訪問佢哋咧呢班歌星嘅，記住唔好走開啦，轉頭見，拜拜。拜拜。係妹豬， Hello。係人都知你係歌手嚟㗎啦。咁我想問你啲問題，唔知你介唔介意啊？誒唔介意嘅，唔介意問乜不過。係問乜？咁係咪問乜都答先？係。 OK 啦。咁我想嗱，第一個問題就係問，其實咧，如果要你用一首歌，嗱一首啫，唔好多啊，去形容下你參加中年好聲音之後，你人生嘅轉變，你覺得邊首歌可以最代表到咧？其實我入到中年好聲音都係因為《赤的疑惑》呢首歌，赤的疑惑。因為真係中年好聲音令到我改變得好犀利。哦。係赤的疑惑，聽落好似有好多嘢諗唔通咁喎。其實你人生有咩疑惑，令到你覺得咁可以代表到自己咧？我人生咧，其實就我真係講我自己就覺得冇乜疑惑嘅，我只係中意呢首歌，就我個瑜伽老師叫咗我去參加，咁我就覺得呢首歌唱得幾好，咁我就攞咗呢首歌去比賽，咁又唔覺意又俾我入到，其實就係、即係總之好條路咁樣行，我就咁行咯。我又平時又唔多，即係一直都好順嘅。我唔順好嘅，隨你遇而睇到安嘅嗰個知愛唔係好順嘅，但係我係慢慢咁樣咯。我個人生即係我自己按部就班，按部我就班自己覺得係咁樣。咁啊唔急都已經係贏咗世界上好多人㗎啦，其實。咁但係咁，既然你講到咁唔順，可唔可以同大家即係分享少少？有冇啲咩令你好感觸啊，或者好難忘到而家都仲記得㗎？難忘就係我感恩我人生細個俾咗一個唔好嘅童年我咯，因為我覺得而家啲後生仔實在太幸福啦，佢哋可能到成長咧唔知點算好，但係我哋後生嘅時候喺一個咁艱難嘅情況底下成長，我哋就變咗好似遇到任何挫折都好似會容易啲過咯，一關過一關，其實好多關，人生要過好多關。即係習慣咗面對困難。可以咁講啦。係啊，所以就係啊要即係堅強啲，要堅亦都強，係啊，多好多機會俾你學習。成日俾我學習啊！嗱，因為本身咧，其實我想話俾你聽，我嘅專長咧就係幫人解答佢嘅疑惑。咁但係你話你人生冇乜疑惑，咁可能我哋就冇乜好傾㗎咯喎。疑惑近期我都有啲疑惑嘅，其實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嘅努力啦，我自己平時都係冇咩做，就係練瑜伽啦、練歌啦、寫下課程咁樣啦。因為我仲有其實喺工聯會教緊臼井靈氣嘅，咁就寫下課程啊，備下課啊。因為啲課開始多，就上堂前我都會備課。好似嚟緊啲連續3晚又要唱歌。咁我就備課就備咩咧？就要備唱歌咯。就備唱歌。係啊，因為你唱歌我哋要背噶嘛，背都係一個困難。咁我個疑惑就係、我係咪真係問得㗎？最緊要你唔介意我喺鏡頭前講就得㗎啦。嗱，因為介意嗰啲可以喺鏡頭後講。
我介意嗰啲可以鏡頭後係啦講，唔介意可以鏡頭前講。冇錯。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唔介意啦，因為我有啲學生都知我發生緊咩事嘅。其實我近排都即係TVB 都成日講漏水啦，係咪啊？咁因為我爸爸啱啱走咗，咁就即係佢人有情人俾人告啊。其實我講起都覺得好慘，即係佢根本告到咧係我開始有啲能力做唔到啊。即係我唔知係點樣去處理呢件事。因為層樓又其實已經5年蝕咗我好多錢，即係其實我爸爸供嘅，但係嗰啲都係蝕咯。咁而家其實我究竟係，即係我而家係唔知要好定唔要好。平復下先，平復下先。都 OK 嘅，因為樓下真係搞到我咧，其實佢搞到我真係爭，我要去睇醫生嘅，其實有少少。佢係不停咁搞，不停咁搞，冇停過。佢小額錢債告啦，即係告唔到我老豆，而家要告我咯。但係其實我未攞嘅層樓，所以我根本唔知我而家嚟緊要點做。其實呢啲玄學上係咪會話同某啲人可能嗰個磁場或者各方面唔啱，所以佢就係咁搞你，而係咁嘅情況先會令到佢依家咁樣可能遇到咁嘅情況咧？會唔會有某啲咁嘅原因喺度？玄學上咧就好講究，即係我哋成日話天地人咧一定係有關嘅。即係譬如妹豬咁樣，你對某啲人咧，無論你係點樣表達自己都好啦，總有人係唔中意你嘅，唔代表你唔勤力喎，亦都唔代表你個人唔好喎。嗱，所以我哋成日話八字不合，八字不合，其實八字係講你性格嘅。有啲人係天生睇唔對眼就睇唔對眼㗎啦。地方又有影響嘅。如果冇依層物業，咁可能你煩嘅係家庭嘅問題。有埋依層物業就變咗財務問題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話地方對人嘅影響就好大嘅。好啦，第三樣嘢就係咩咧？第三樣就係時間啦，就係頭先妹豬都講啦，未來即係點樣安排、點樣部署咧？到底係日日煩惱定係雨過天晴咧？嗱，咁呢個我哋就咪後去長談，係啦，咪後真係要長談啦。咁冇辦法啦，我哋一見到靚女就心軟㗎啦，可能都要幫下。多謝。係啦，咁希望俾到啲有用嘅意見你啦。但係你放心，我睇你個八字唔差嘅，同埋你自己又學瑜伽又學靈氣咧。嗱，咁小弟就涉獵唔多啦。咁但係我知即係聽過好多不可思議嘅故事，都係喺呢啲地方度發生嘅。咁其實我想問下你啦，因為我哋翻主題先啦。其實呢個瑜伽同埋呢個臼井靈氣對你作為歌手有冇幫助咧？即係有冇話突然之間做嗰啲咩動作啊？啲寫歌嗰啲靈感會好啲？我唔係好識寫歌，但係如果你話幫助一定有。有嘅。咁因為我為咗唱歌學跳舞，其實個個都知。為咗唱歌學跳舞，係好順口啊！呢句説話。為咗唱歌學跳舞，因為我本身係一個瑜伽老師，但係我係完全唔識跳舞嘅瑜伽老師嚟嘅。咁就入咗中年好聲音1、2、橫跨23年啦。咁就之後喺23年尾到開始學跳舞學到而家啦。咁我都好感恩遇到Eric Sir， 即係佢係前 U2 嗰啲成員嚟嘅。咁佢咧，我嗌咗佢出嚟同我施教啦。咁其實我喐個頭咧，我又喐唔到個身，喐個身又喐唔到隻腳嘅時候，佢竟然同我講咗一句：第一堂。你以後一定係一個跳唱歌手，我就唔係嘛咁咯，我就係俾咗一個咁簡單反應佢，咁聽咗就算啦。即係頭先講咗啦，呢度喐，呢度又喐唔到，呢度喐又呢度顧唔到，咁但係就原來努力係真係得嘅。到最後我發現，即係而家唔係話跳得好好，即係叫喐到咯，識喐啦。咁就原來很努力，總之我不停就會跳舞學習咁樣咯。係冇錯，我都覺得喺努力面前，命格係唔重要嘅，所以你努力好好啊。係好重要咯。好重要，好重要。係啊。嗱，你講漏咗一樣嘢嘅，你係遇到一啲幫到你嘅人，有正確嘅方向努力，咁就好好嘅。係啊。係，如果唔係咧，自己眯埋眼慢中努力咧，好攰嘅其實。唔會，我可以講嘅，因為咧，我哋中一入邊咧，我有個同學仔啦，將會可能下一集訪問佢啦，係啦，我可唔可以開佢嘅名啊？
可以可以啊，可以係啦係啦，佢就係世華老師。咁其實就係因為我響中一出嚟之後，第一個遇到最老友嘅就係你啦。咁第二個其實就係世華老師，即係我哋個相遇好奇妙嘅。呢度要2個鐘都可能講唔完啦，所以唔好喺度講啦。咁咧就世華老師開演唱會，咁我就去睇啦。我哋同埋中一生，咁我就見到當時一個淨係識瑜伽嘅人喺度望住佢。哦，咁我唱歌要跳舞嘅，咁，但我就冇周圍問人嘅，咁我就自己嘭一聲就 search 啦，去邊度跳？我 studio 喺牛頭角嘅，我以前喺牛頭角，而家搬咗去觀塘。好啦，咁去跳啦 ，I Dan 又開咗名添，唔緊要咯。嗰度近啊，即係我最中意揾啲近嘅地方去學習，就盡量唔好浪費個時間。時間係我哋嘅金錢嚟㗎嘛。咁開始就學完跳舞，我就覺得順啦，開始人生。然後就機緣巧合再識到啲朋友，就開始我而家嘅求者靈氣。咁啊，一步一步又開始有啲新嘅系統。我覺得我都係屬於一步一步咯。係啊，但係我都要你嘅指點。唔好話指點，傾下偈啫。一到指點就變收費項目就好難。咁啊，傾下偈啊，一間我哋要傾。係啦，嗱，傾下偈就會開心啲。係啊，大家要同阿師傅傾多啲偈。不如咁講啊，師傅嗱，頭先阿 Taylor 咧，我都睇咗佢嘅，佢係比較肯去學嘅。正如你所講，佢係比較 open 啲嘅。我咧就係比較內向少少，即係我係屋企揼石仔嗰啲人嚟嘅。可能我本身做開係啲工業嘅啫，即係電子嘅嘢啦。咁啊都係廠嗰啲嘢啦。咁我哋叫紅褲子出身啦。咁比較係中意即係揼石仔咁嘛 engineering 嘅就係我係對住啲 specification 好死板嘅。即係會唔會對住啲螺絲唱下歌咁都因為悶啊嘛，有時一路諗一路唱歌，即係自娛下嗰啲啦，都有嘅。咁其實就係我覺得就係會唔會喺個人生上邊係咁樣令到我可能，因為我個人生嘅波幅都比較大。咁由我好高峰最高峰嘅時候，可能我做生意，可能做到一個月有成2000幾萬生意，到我可能最後真係都係即係變成都係幾近一無所有㗎啦，都係咁我覺得我人生係好大上落。咁會唔會係因為我嘅性格又對於個命運有啲即係有啲影響性咧？所以我都想見到阿師傅喺度，梗係希望攞啲意見咁樣。係咯，我都覺得奇怪，你兩個又話好熟咁樣，但係佢又講自己嘢，佢又唔講你。係，唔關事。其實我同佢咧係點講咧？我因為知㗎啦，留翻俾佢講。因為我哋其實係一個節目認識嘅，咁我唔知，我覺得呢個節目其實好得意嘅。你可以話佢係歌唱節目，但係其實咧每個人都有佢嘅故事嘅。而我哋其實相識，包括阿世華老師其他後面嗰幾位，我哋都係因為啲故事大家分享之後而有種嗰種共鳴。係啦，共鳴。有共鳴。當然唱歌係我哋嘅主體嘅興趣，但係其實背後咧好多可能你有你嘅故事分享緊，我有故事分享緊，其實係咁樣去拎埋一班人一齊咁樣。咁所以我都咁啊，師傅喺度嗱，順帶呢個就係我嘅小弟嘅名好準備喎，即係其實可唔可以指點下小弟咧？係好詳細喎，係人生大起大落。咁你人生大一啦。係啦，咁師傅，咁我而家其實咧就最主要都係喺工聯會度教緊求者靈氣嘅，我咪好適合咧。係咪好適合？我識下，因為你命格係屬水噶嘛。咁我哋成日都話咧，水有個特性係咩咧？水個特性就係靈感重啊。嗱，咁我靈氣當然冇你咁熟啦，因為你已經係導師級啦嘛。咁但係我哋講緊一啲要同第六感啊，或者要同即係我哋話高維啲嘅能量要去同唔同嘅界別去溝通嘅話，水咧其實係一種好好嘅媒介嚟嘅。你諗下，李小龍都曾經講過啦，水就係你放去邊度，佢就會形成咩嘅形狀啊嘛。咁所以我哋話咧，屬水嘅人咧，第一就靈感係特別重㗎。第二咧就係容易接納新事物喎，因為水咧五行入邊咧個承載能力係最高啊，咁所以你五行屬水，尤其是咧你係屬陽水，咁啊陽水咧仲有多一個咧叫流動嘅性質啊，流動嘅性質咧就係話你唔知覺唔覺咧，你教啲學生咧，有啲學員係唔用㗎喎，係啊，你問佢識唔識咧，佢又唔敢同你表達啊，用咗好唔好咧，佢又唔會 feedback 翻俾你聽啊，但係陽水唔同啊，陽水我哋嘅比喻咧就係佢個河流嚟嘅，只要你開始咗，你就會不停咁推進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哋話屬水嘅人，尤其是陽水，第一靈感好，第二
諗法靈活、包容性強。第三咧就係容易咧將你嘅知識同學問擴展出去啊。係啊，即係好似你喺一條河，你去載啲貨物去唔同嘅地方，咁你會分享啲嘢出去。哇！你今日咁樣講完，我就清晰好多啦。係啊，即咁唔怪之你咁適合做老師啊，係。腳啦，要咁樣喺呢度。係啊，其實你係行咗條啱嘅路㗎。咁啊，師傅，既然你係指點咗阿妹豬啊，咁啊，不妨又指點下我啊，因為我同佢性格係有少少相反嘅。係。咁佢係比較外向啲嘅。係咁我啊，即係正如你頭先講，我係揼石仔嗰類型嚟嘅。咁因為我本身可能做電子嗰啲生意啦，即係同工廠嗰啲有關嘅。咁啊，都係講 specification 啊，即係工程學嗰啲。咁比較係混住少少嘅，即係所謂嘅理工男，原來係你啦。宅男係嘛？都唔知係咪？但係我其實我本身個人唔係咁嘅，但係我唔知點解慢慢養成咗係比較即係內向啲啊，或者又唔好識去分享啲嘢俾人哋咁樣，即係唔識去揾譬如可能有啲人中意成日揾人啊咁樣，我又唔係嗰種性格嘅。但係我以前又唔係喎，我後生嘅時候咧。又好熱衷去揾人，咁所以我都想問下，其實係咪我有啲咩會唔會關命格事啊，或者係性格改變咗我命運啊咁樣嘅情況？性格一定係改變命運嘅，咁但係性格咧就係由你命格去形成嘅喎，呢個其實分唔開嘅呢兩樣嘢就嗱咁啦，我知你應該有啲準備嘅。係嗱，咁呢個小弟嘅八字咁啊，係哇，好精美，專程帶上嚟俾阿師傅，希望你贈翻我幾句。哇，好命啊！呢啲嗱，首先第一樣就係話，你會形容自己係一個即係以前係一個比較封閉嘅人啦，或者叫冇妹豬咁活潑開朗啊，冇咁社交能力高啊。咁啊，因為咧其實你係屬木命啊，木命咧你又係陽木啊，即係你叫甲木啦嚇。咁啊甲木以前嚟講咧，我哋話係咩嚟嘅？甲木叫棟梁木，所以咧凡親係甲木命嘅人咧，特別有承擔嘅。特別有責任感嘅，所以呢啲人咧就好少話輕易開口同你承諾啲乜嘢啊，我娶你，我養你啊，以後你都唔使翻工咁樣。即係我講咗我就係要做。基本上你除非好有錢嘅時候，你夠膽講啊，如果唔係你收入唔多穩定，你都講唔出㗎啦。咁第二樣嘢係咩咧？第二樣嘢咧就係話，你係一個七煞透天干嘅，七煞透天干嘅人咧個好處就係其實你係一個好有毅力嘅人嚟嘅，係啦。咁啊毅力即係咩啊？講得好聽啲就係好有耐性咯。咁講得唔好聽係咩啊？諗嘢唔夠快，係啊。所以咧，我哋話咧，你係喺逆境之中咧，個生存能力好高喎。但係你喺順境嘅時候咧，就唔係啦。因為你咧就係屬木，咁你喺冬天出世嘅，咁我哋呢個叫做印星坐命啊。印星坐命嘅人咧，就不嬲都係話嘅名譽清高你聽落喺度同錢冇乜關係啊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你哋呢種人咧就係話，原來成世都係追求緊安全感嘅啫。安全感一到，其實咧你話你要去再上一層樓咧，就真係睇命格嗰個運程喺唔喺度推動你啦。咁如果唔係以你本身嘅性格嚟講咧，其實你嘅人咧係一個好 enjoy 安定嘅環境嘅人嚟嘅。咁你做理工男好適合喎，因為我成日都係做差唔多嘅嘢啊，重複性嘅工作啊，咁其實對你嚟講係一種安全感嚟。OK，多謝師傅嘅咁啊，提點。詳情咪後我詳情咪後係啦。OK。